今日玩咩呢？今日嚟玩楊枝甘露。楊枝甘露喺我心目中，其實佢就係一個組裝甜品，但出面呢又賣到成30幾蚊一杯喎。嚟，今日自己整翻杯赤嘢飲，唔使去買。先嚟煮個西米，西米一煮熟呢，佢就會發得好大噶啦，30克煮熟咗呢，有1缽咁多噶。但係西米呢，一定唔可以凍水去洗，因為佢係木薯澱粉，一掂凍水呢，啲西米就會溶，跟住你再去煮佢呢，就會變成鑊粥噶啦。我上網睇好多教程呢，又要煮幾多分鐘啊，又要焗幾多分鐘啊，但係我用電飯煲煮西米呢，都未失過手。先將啲西米擺落電飯煲，跟住再煲一壺水，一定要滾嗰種喎。煲滾啲水之後呢，就即刻倒落電飯煲度，水就唔怕多嘅，起碼有半煲，因為啲西米好索水嘅。跟住再用呢一個普通嘅煲飯模式煲好呢就得噶啦。趁住煲西米呢，我哋就嚟起芒果肉。打嗰個芒果奶昔呢，我哋要留1斤嘅芒果肉，好香嘅芒果味。記得預留翻啲肉做個底喎。呢部分呢，我哋要切細粒啲，起碼要保證嗰條粗吸管係吸得上去嘅。咁擺幾多就豐儉由人啦，自己食中意擺幾多就擺幾多。搞掂啲芒果呢，就嚟搞碌柚呢部分，將佢慢慢剝碎。其實應該用西柚嘅，但係我仔唔中意西柚嗰種澀味，所以我就買咗啲比較甜嘅碌柚。再打埋啲芒果漿呢，嗰啲西米就差唔多煲好啦。1斤嘅芒果肉，300克嘅牛奶，130克嘅椰漿，15克嘅煉奶。唔中意煉奶嘅呢，就擺白糖，甜度呢，就自己可以調節啦。跟住再將佢打成泥。如果個電飯煲煲完，你見到嗰啲西米都仲有嗰啲一點點白心嘅呢，你就吸翻個蓋，焗到佢變透明為止呢就得噶啦。總之西米呢，佢係靠焗熟嘅，唔係靠煮熟嘅。而家已經煲好啊，煮熟嘅西米呢，我哋先濾翻佢出嚟，再即刻擺落啲冰水度浸住佢，咁樣呢啲西米就會好彈牙噶啦。哇，真係成屋都係芒果嘅香味，乜都搞掂啦喎！而家可以嚟組裝啦，唔係講笑啊，可以原地擺攤啊！先擺一層芒果肉晾底，再擺啲柚子，再擺啲西米，倒翻啲靚牛奶，跟住再擺啲芒果漿。咁牛奶同芒果嘅比例呢，就自己去控制啦。我就中意擺多啲芒果，咁樣會香啲。再裝3杯細嘅俾小朋友，再吸翻個蓋。呢度一份量呢，就一共做咗2杯大嘅3杯細嘅。自己整楊枝甘露真係你想食幾多料就擺幾多料去。好好飲。